可以喺白石藏王站坐呢啲狐狸村嘅巴士，每日得2班，單程就1000 yen。我覺得冬天嚟呢就最正嘅，因為落雪啦，冇乜味啦，成個場景都好正啦。不過呢，如果要抱狐狸 BB 呢，就要5至7月啦。咁一入到門口呢，佢就有安排呢抱狐狸嘅環節，都係1000 yen 一次，咁就抱3至5分鐘俾你影相啦。200 yen 一包，好似呢啲狗零食嘅，咁就可以餵佢哋啦。哇！好，咁我睇下啦。哇！哎呀，唔好打交咧！哎呀，陰公！我俾你！白色，哇！呢隻好醒喎，呢隻。好啦，嚟，